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約翰福音第10章第9節，耶穌話：我就係門，凡從我進來的，必然得救，並且出入得草吃。耶穌喺呢處話：我就係門，凡係從呢道門入嚟嘅，必定能夠得救，而且出入得到草食。呢處係講到牧羊人同羊嗰啲嘅關係。聖經好歡喜將羊仔嚟到講到世人，因為羊仔有一個特性咧，就好容易迷失路。有時去食啦，顧住食揾食咁就離開嗰個群，離開個牧人，咁蕩失路，咁就好危險啦。我哋人就係咁，好容易走迷咗路，行錯路，特別係為咗揾食、揾錢、揾快樂，使我哋呢行出咗神嘅路，使我哋呢偏離正道，各人行各人自己嘅路，落在罪惡之中。耶穌話：我就係門，凡係從嗰道門入去嘅，必定得到保護，必定得到拯救，唔知道被豺狼野獸所害，而且呢一定豐豐盛盛得到糧食。呢處係特別講到一件事，如果有人肯入呢道門，耶穌話佢係門，佢係羊圈嘅門，要入到呢個羊圈得草食、得保護、得平安、得安息、得拯救，勢必要經過嗰道門，就係經過主耶穌。如果人喺別處爬入去呢，咁嗰個一定係賊，一定係強盜，咁就嚟傷害羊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你經過嗰道門，牧羊嘅人就喺個門嗰處，每一隻羊都要經過佢嘅眼，都要經過佢嘅手，然後入得。所以人要得拯救，人要得着真實嘅喜樂同埋平安，人要脫離罪惡死亡，能夠享受神嘅豐盛，人必須入呢道門，就係入耶穌嘅門。另外嘅福音書講到咧，有一道門，嗰道門叫做窄門，好窄嘅，咁係一條窄路。但係呢個窄門，呢條窄路咧，係引到永生。另外有一道門係闊門，一條路係闊路，但係引導嘅呢係滅亡嘅。咁呢處好顯明講到窄門、窄路、永生，都係講到人信耶穌。耶穌就係門啦，嗰道窄門，每一個人要得永生，享天堂嘅快樂，罪得赦免，得平安，必須要入窄門，必須要經過呢道門，就係經過主耶穌。冇一個人能夠上到神嘅家，入到天堂，而唔信靠主耶穌，而唔經過主耶穌，而唔信唔靠賴佢嘅，冇一個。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如果唔係藉着我，就冇人能夠到天父嗰處去。今日喺人間到天堂只有一條路，就係主耶穌。只有道門，呢道門就係主耶穌，藉着十字架。所以我哋今日要到天堂享受神嘅福氣呢，我哋必須信靠主耶穌。主耶穌係門，我哋必須信靠佢。你不能夠繞一個圈，你不能夠呢走去第二處，先知聖言不能救你，世界上任何一啲嘅信仰都不能救你。
唯有主耶穌能救你，因為佢係門，佢係神打發落嚟世界嘅唯一嘅救主，亦係為世人死而復活嘅唯一嘅一位神嘅兒子。邊一個能，又邊一個肯，又邊一個有資格，又邊一個有咁嘅能力為罪人而死，嚟到擔當罪人嘅罪呢？冇，簡直冇，喺世界揾唔到嘅。所以呢個福音係從天上嚟嘅，唔係從世界嚟嘅。世界冇，世界有嘅就係禍陰、死亡、絕望。我哋今日所講嘅福音係從天上嚟，係神嘅仔親自成全，為我哋所預備。如果我哋信靠神嘅兒子耶穌，我哋接納佢做我哋嘅救主，我哋跟隨佢，我哋就好似入佢嘅門一樣。當我哋咁接受佢嘅時候，我哋就必定得救，而且享受神嘅豐盛。有一處嘅聖經講到，神叫一切嘅豐盛都有形有體居住喺基督耶穌裏面。所以今日人在主耶穌裏邊，入去主耶穌裏邊嘅人呢，必定能夠一同享受神一切嘅豐盛。以我哋呢啲世人嚟到享受神嘅豐盛，簡直想都唔敢想，不配到極，冇可能。但係神將佢嘅兒子打發落嚟呢，係為我哋預備咗一個極奇妙嘅方法，等我哋可以直賴神嘅兒子嚟到享受屬天屬靈神一切嘅豐盛福氣。呢個係神對世人嘅極大嘅愛心，遠勝過翻風落雨，遠勝過生養萬物，遠勝過神喺宇宙當中所做各種嘅奇妙。呢啲完全都表現出神嘅大愛。但係神最大嘅愛唔係呢啲，神最大嘅愛乃係將佢獨生嘅仔降世嚟到做罪人嘅救主，使罪人因佢而得生。我常被一句嘅詩所感動，就係話神只有一位兒子，就係佢嘅獨生嘅仔耶穌，但係神竟然肯將佢呢一位唯一獨生嘅兒子俾過世界上嘅罪人，甚至到為罪人而死，嚟到擔罪，受極大嘅痛苦，將自己完全嘅犧牲，將神一切嘅榮耀、豐盛、權能都擺低嚟到做一個人，又為人死喺一個可咒詛、痛苦到極嘅十字架上，為你為我經過咗死亡，最收尾佢顯出神嘅大能，從死中復活。所以當我想到神嘅兒子咁樣嚟到愛我嘅時候，我就話我冇說話可以講，我冇一個字眼能夠表達出我嘅心。我應該點樣感謝佢？我應該點樣讚美佢？我應該點樣嚟到愛佢？神偉大嘅愛今日已經賜俾過你同我。呢道門一直至到如今，我唔敢講以後，但只得限到如今，仍然喺你嘅面前打開。朋友，呢道門係恩典嘅門，呢道門係有神嘅兒子嘅血嘅門，呢道門係神嘅兒子耶穌親自將身體擘開為我哋成就嘅。呢個係恩典嘅門，係有福嘅門，係一個窄門。你肯唔肯入去？好多人喺呢處大聲呼召，請你入嚟得福，甚至到神嘅兒子都伸出佢為你釘穿過嘅釘痕嘅手，
喺個樹嚟到呼召你進入恩典嘅門。呢個時候正係你嘅時候，呢個機會正係你嘅機會，因為現在係悅納嘅時候，現在係拯救嘅日子，恩典嘅門大開，你可以自由進入。朋友，唔好等，聖經話俾我哋聽，呢道門唔係永遠打開。聖經話呢道門有一日呢要閂，幾時閂我唔知，或在今晚，或在明朝，我都唔知。聖經冇講，但係有一日神要將呢道恩典嘅門關起嚟。神已經講明話，好多人嗰道門一關嘅時候就嚟敲門要入去，但係已經太遲。所以朋友，唔好等到呢道恩典嘅門關上，你然後先至去敲呢道恩典嘅門，你然後先至入去。趁現今呢道門敞開喺你嘅面前嘅時候，你趕快進入恩典嘅門，接納耶穌做你嘅救主，使你能夠得救、得生、得豐盛、得福氣。唔好遲啊！現在進入去，接納耶穌做救主，你就有把握嚟到得着神嘅生命，永遠與主一同在神嘅家享福。唔使出咩代價，但係需要一個謙卑悔改、誠實相信嘅心。你肯嗎？朋友，現在進入去，現在進入去，使你成為一個得救重生嘅人。除他以外別無拯救，因為在天下人間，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們可以靠着得救。除他以外別無拯救，因為在天下人間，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們可以靠着得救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